Hello， 我係 Angel。Hello， 我係 Elaine， 歡迎大家收睇媽媽 ING。Angel， 我哋今集咧繼續咧有我嘅婦產科醫生劉佩琪醫生，係啊，同我哋咧一齊傾下偈嘅喎。咁我知道咧，其實咧好多嘅人媽媽啦，咁去見婦產科醫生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嘅問題想問嘅。咁今集咧，我哋就同大家一齊整理咗，係啦，整理咗，就係咧我哋婦產科醫生最常被問到嘅10個問題，係啦。咁我哋咧而家馬上嚟問下第10題先。好。咁啊，通常咧第10條問題咧就會問啊，如果我咧 book 咗呢一個嘅婦產科醫生幫我去做接生啦，咁但係如果你知啦，小朋友出世嘅時間係好難預期噶嘛，係啦，有機會做。係啦，我作動想生嘅時候，但係我醫生就唔係喺個 office hour 嘅時間，咁點算好咧，劉醫生？咁我哋嗱做得呢一行咧，食得鹹魚抵得渴啊嘛，咁所以咧就預咗會發生㗎啦。任何時間都係 same。任何除非個人唔喺香港咁啊，真係冇辦法啦。個人唔喺香港，我哋會預先話俾人知嘅，係啦，咁就會有定啲可能有啲 partner 啊定點啊會安排定啦，即係我哋都會同即係太太通知定啦嚇，即係如果呢啲時間咁我就會有第二個人代替啦咁樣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個人喺香港嘅，但係又唔係 office hour 咧，咁就我哋其實隨時袋住電話㗎啦。咁啊，即係如果佢一響就出動啦，咁樣咯，係啊。咁但係就當然啦，有啲情況底下就會嚟得 hea 啲啦，我哋叫做即係危急啲嘅，危急啲嘅咧就係嗱，即係譬如好似有一次啦，就我都同某間公司啦，可能安排緊做啲直播嗰啲咁樣嘅即係live show 咁樣啦。咁但係咧就偏偏就係嗰個時候咧，就係收到電話啦，電話響啦已經，係啊，電話響啦，仲要頗為急嘅，即係唔係話就咁通知我有個人入咗院嗰啲嘅，即係可能你要真係即刻去處理個 case 嚟嘅。咁然之後就好彩嘅地方就係其實我都講到七七八八㗎啦。咁但係咧就收尾就收得草率啲咯，倉促啲咯。咁就可能都唔知發生咩事。係啦，即係然之後係啦，即係咁就唯有跟住就走咗啦咁咯。咁然之後就唯有靠當其時嘅另外一啲主持人去幫我埋尾啦咁樣啦。咁就係咁咯。即係證明咗係真係，即係婦產科醫生係好盡責，即係哪怕任何事況，即係任何嘅情況，佢都會即刻馬上嚟到你，一定係一個 priority 嚟嘅。係啊，仲要喺呢個 live 入邊見證到。係啊，冇錯。其實如果大家有興趣 search 嘅話，我仲可以揾得翻。不過咧就係啦，睇下自己大家有冇心機，有冇緣分啊，睇到一段片啊，係啦，冇錯。跟住我哋講下第9題啦，不如係嘛？係啊，冇錯。咁啊，除咗見證到呢一個嘅婦產科醫生嘅心理質素嘅強大之外，我知道咧有一啲嘅問題都係可能未必關生小朋友事嘅，而係生完之後嘅。有啲媽媽可能會諗哎呀，我坐緊月嘅時候，可唔可以沖涼同埋洗頭㗎？好似個個人講嘅意見都唔一樣喎，劉醫生。係啊，呢個咧坐月唔可以沖涼洗頭咧，其實就應該係唔知幾多百年前一路遺傳落嚟嘅坐月嘅傳統嚟㗎啦。咁但係咧，你要睇翻嗰陣時嘅古代嚟㗎嘛。咁嗰陣時古代咧，未有風筒啊，係啦，你啲衞生情況又唔好啦嚇，咁你又未有風筒啦，咁所以咧就真係你洗完個頭就真係自然吹乾啊咁樣嗰啲咧就會比較容易冷親咯。咁同埋就啲衞生唔好咧，咁有陣時就點解用啲熟水嚟到洗手啊，成日嗰啲咧，咁即係當係一個殺菌嘅作用啫。咁但係而家現代唔同啦嘛，咁現代就所有嘢即係消毒晒啦，消毒得好好啊，咁啊所有設備都好完善啦，咁就其實最好就真係照翻平常沖涼洗頭啊嗰啲嘢啦嚇，因為其實照顧翻個衞生習慣，照顧翻個衞生會好啲咯，尤其是都會餵人奶啊嗰啲咁樣，咁所以都係保持翻個衞生，咁肌膚接觸到多，係咯，即係吹乾個頭咯，最緊要吹乾個頭啊，即係啲衫褲鞋襪嗰啲，你真係可能生完之後容易出汗咧嚇，咁你真係記得定時會抹乾啲汗啊、換衫啊咁樣嗰啲咯。好，好，咁跟住我哋馬上去到第8題啦。係啊。咁第8條問題咧，就好多媽媽都會諗，哎呀，咁當然啦，最好咧就係我準備懷孕備孕嘅時候咧，我就要食定啲葉酸啦。咁但係假如唔係喎，我又真係估唔到，佢好 surprise 咁樣嚟到，咁我發現我懷孕先開始食葉酸，其實有冇幫助咧？會唔會太遲咧？我通常都唔會太遲嘅。我想話咧，其實我見咁多咧，10個有9個咧都唔係好有準備咁有 BB。指住自己，
基本上係唔係真係咁多人有準備食定幾個月葉酸咁有，所以咧其實 OK 嘅。同埋呢個香港嚟講就好少話啲營養唔充足咁樣噶嘛，即係其實大部分人咧即係補充品都真係一個即係一個補充嘅作用啦，就唔係話真係你缺乏嗰樣嘢嘅。咁所以其實就唔使太擔心，你照食啦，即係有咗就知道有咗先開始食都得嘅。係啊，咁咯。跟住我哋嚟到第7題啦喎。冇錯，第7題咧就係大家都好關心。係啊。即係例如我哋工作需要成日都要出 show 啊，去唔同嘅 event 嘅時候就好關注自己嘅身形啦。咁所以都希望點樣可以陀 B 嘅時候，即係係肥 B 唔肥媽。咁當然飲食好緊要啦，飲食好緊要。好多媽咪都誤會咗就要食2個人份量嘅嘢，係即係驚 BB 唔夠啊定點嘅。但係咧其實就唔係嘅。係啦，因為咧你其實懷孕嚟講，你係需求大啲嘅，不過咧就唔係一個大人嚟噶嘛，佢即係可能比你平常食多一餐啦，你當食多一餐，不過係你平常嘅份量已經好夠。係啦，咁亦都有啲媽咪就我會嗌佢其實佢真係唔係好知嘅話，咁就真係肚餓先食咯。你食到飽咧就完啦，你唔好刻意夾硬啃啦咁樣咯。咁同埋就食啲咩都好緊要嘅。因為好多媽咪咧都係啲即係在職嘅媽咪啊，返工嗰啲咧，好多時都會食外賣啦，成日出街食嗰啲即係去餐廳食啦嗰啲啦，冇乜營養咁樣，又多油。係啦，因為佢哋個烹調嘅方法咧，咁佢哋一定係多油、多鹽、多糖，咁一定要係令到個味好好味咁樣嘛。咁所以咧就會容易啲令到你增磅，係啦。咁亦都有好多人會得閒無事嗌杯嘢飲嗰啲啦即係不知不覺地就飲咗食咗嗰啲嘢咧，咁就好多時唔會講出嚟嘅。有陣時問佢你點啊？你食成點啊？跟住咧話幾好啊！我每餐都係有啲飯咯，有啲食下魚啊，食下菜啊咁咯，係啦即係通常都係打咗個折扣㗎啦。咁即係你總之就呢啲盡量減啦，係啦。咁運動啦，運動都有少少嘅，係啦都要喐動下，都要 keep 住喐嘅。係，不過飲食係比較緊要。今日講到飲食嘅延伸落去，我哋第6條問題啦，就係到底其實懷孕期間有冇啲咩係真係唔食得、唔飲得嘅咧？其實就絕對唔可以飲嘅就係酒，係啦，呢個非常明。咁就煙就應該香港女士都少食嘅，咁但係你話食物上邊咧，其實就西醫就真係冇乜戒口嘅，係啊，即係中醫我知好多，同埋好多唔同派別咧咁樣咧。即係聽得越多咧，就戒剩好少嘢可以食嘅啫，係所剩無幾，所剩無幾啦。咁仲要可能偏嗰啲嘢唔係啱你食嘅，你冇胃口想食嗰啲，特別揀擇㗎嘛。係啦，咁你就真係冇嘢好食啦。咁但係就我哋唔係咁主張咁樣嘅，即係最緊要均衡咯。因為其實你 BB 都係個人類嚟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你要嘅嘢其實佢都要嘅。咁所以最緊要均衡啦。咁所有嘢適可而止咯，即係冇話邊一樣嘢絕對係禁止唔食得㗎啦。係啦，咁樣咯。因為有幾樣嘢咧係即係懷孕期間咧硬係好想食嘅，其中一樣係雪糕啦，跟住夏天嘅時候，跟住之後仲有魚生啦咁樣，同埋有好多媽媽中意飲咖啡啦、奶茶啦。咁所以從西醫角度其實就覺得呢啲都係可以嘅。呢幾樣咧，其實我陀 B 嘅時候都全部食過晒。覺得好安心，點解？係啦，即係原來係 OK 嘅，冇錯，嗰陣時都係咁，我都有食。不過魚生小心啲，魚生真係小心啲。生嘢咧就即係嗱，我自己 take 個 risk， 我自己食啫。咁我唔會叫人哋專登走去食生嘢嘅，即係最穩陣係食熟食嘅，係啦。咁但係咧就你話咖啡嗰啲有陣時未免唔到啊！即係你翻工咧，其實好多時各樣啦，都可能要提神啊嘛，攰啊嘛，個人。唔好過量咯。唔好過量，係啦，可能一日一杯即係極其量啦嚇，一日一杯 latte 啦，咁嗰啲都 OK。咁但係唔需要咪唔好飲咯，直情嗰日係啊。明白。係啊。其實心境開朗都好重要。係啊，我覺得最緊要開心，開心你個 B 就會陀得開心。係冇錯，個人見解。係不代表本台立場。係啦，不過我哋再落去下一條問題，因為咧好多時候媽媽咧佢都會去諗到底我順產好啊，定係我去做剖腹好咧？咁但係我定咗剖腹，但係假如個 BB 又未必按時出世嘅時候，即係擇日，但係又未必係。係啦，佢又可以未必準時擇日嗰一日出世嘅喎。咁所以我都想問下劉醫生就係，其實真係可以如願我擇日
剖腹，而嗰個 BB 又真係咁幸運地可以喺擇日當日順利如期出世嘅，其實嗰個比例大概有幾高咧？咁一定唔係 100% 啦。咁咧我自己個人啫嚇，都係啦。咁你預翻其實都有7-8成嘅。哦，咁都好有7-8成嘅，係啊嚇。咁通常唔成功嗰啲咧，就我哋所謂嘅叫擇得比較盡啲咯嚇，即係可能已經去到39、40係啦，即係比較盡啲嗰啲，咁就真係睇下你個 B 聽唔聽話啦，合唔合作啦。即係如果佢合作嘅，陪你一齊等嘅，咁咪一齊等到尾咯。我哋大家一齊係啦。我想問多少少，譬如擇日咧，咁醫生會唔會都有啲建議話，通常係個 range 週會比較穩定？係啊，通常我哋最基本啦，最好38週以後嘅。38週以後，即係等緊阿 B 個成熟度咧都有翻嘅成熟度，係啦，咁樣尤其是開刀嘅 case 咧，其實有陣時個肺部會爭少少，即係比起順產咧，其實順產因為有個壓迫咧，即係經過個產道咧，有陣時 BB 個肺部擴張真係會好少少嘅，係啦。咁如果你話開刀爭少少咧，咁其實我哋就用個時間去令到佢係啦，咁就等佢唔好早得滯，咁就希望個肺部再成熟多少少出嚟就好啲啦。咁所以38週後啦會比較理想嘅。OK，明白。咁啊，去到我哋第4條問題咯，就有趣少少嘅，關於好有趣，好多唔同嘅新聞都有提過㗎啦，就係哇好想去即係抬住 BB，但係咧就好想去睇自己好中意嘅歌手嘅演唱會。哇點解即係可能興奮得滯就作到啦咁樣啦。咁到底可能啲人講話會好大聲㗎咁樣。係啦，咁其實到底抬住 BB 係可唔可以去睇演唱會？其實咧我都真係有俾 patient 問呢條問題。其實我亦都冇遇過，我係咁經常俾人問添嘅。其實呢一個係真係成日俾人問嘅，反而所以排到咁高啊！係啊，冇錯。係啦，咁係因為咧好多人會覺得好嘈。會嘈親個 BB，咁亦都有人真係怕興奮得滯啦自己嚇，咁當然啦，你興唔興奮啊嗰啲咧，咁就你自己控制啦，真係嗰啲就即係你攬一攬就好先啦。咁你唔好太過激動又跳又成咁樣啦嚇，咁冇問題嘅，可以去聽嘅。咁你話好嘈嗰啲音響怕唔怕咧？咁其實就理論上咧係唔係真係太怕嘅，搞到阿 B 嘅，因為咧其實阿 B 本身都係一個好嘈雜嘅環境嚟㗎啦入邊，喺呢個肚裏邊咧，其實佢不停。每日咧聽住你啲心跳聲啦，每日聽住你啲腸胃喺度嘰哩咕嚕嘅聲啦，好重 base 啊！其實本身入邊都好嘈㗎啦。咁至於你話其實水分嗱，即係你係都要胎水包住嘛，你有層皮包住佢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隔音㗎嘛，可以。咁其實咧佢唔會真正聽到你直接喺耳仔咁樣聽嘅嗰種音量嘅。係啦，入邊有好好嘅隔音嘅方式，係啦，好多層隔音，所以其實就可以照佢聽。係 OK，係啊。好，我哋去到最後3題啦喎。冇錯，咁第3位咧，其實就係好多時候頭先講過飲食好重要啦。咁其實劉醫生都有提過運動都好重要。咁有冇建議話，譬如有啲咩運動係可以做，有啲咩運動其實係真係唔好太激烈就唔好啦，係啦。咁咧就最 general 所有人都適用嘅就係啲孕婦瑜伽啦，係啦，或者係游下水啊咁樣嗰啲咧，咁就即係比較輕鬆少少嘅。因為好多女士咧，其實尤其是香港又係咧，即係唔係太好即係好多有運動嘅習慣。但係咧，突然之間你一有咗 BB 之後，你就會突然之間個人想健康咗，健康咗，突然之間諗起自己要做運動啦咁樣樣嘅。咁但係咧，你本身陀 B 你已經係一個即係挑戰你自己心肺嘅一樣嘢嚟㗎啦。即係如果你再加上一啲劇烈嘅運動咧，咁其實咧有啲人可能會真係負荷唔到嘅。咁所以最好咧，如果你平常冇運動嘅習慣咧，咁就逐步嚟啦。可能你可以先由開始喺公園度散下步開始啦。係啦，跟住可以做少少即係慢步啊，急步行下啦，或者係啲健身單車啊，游水啊，呢啲都好嘅。咁有啲孕婦瑜伽咧，都係理想一啲靜態少少啦，幫你有少少 stretching 啊，可以幫下你拉下筋嗰啲會唔錯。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啲運動員嘅媽咪嘅。即係我哋即係都見過咧，有啲真係長期係做緊一啲係好高 intensity 嘅運動，係啦，有個底子嘅。咁嗰啲咧，咁其實就我都會建議佢其實唔需要去到咁靜嘅個人，係啦，即係如果你係有鍛鍊，係啦，佢有鍛鍊開，咁其實佢 physically 係可以接受到呢個運動量咧，其實冇問題嘅。咁但係就都係最初期嘅時候啦，未穩咧，就盡量少啲跑跳動作嗰啲咯，係啦嚇。咁之後係啦，睇身體狀
況咯。同埋即係穩定咗先。係啊，明白。咁啊，由呢個運動再帶落去我哋嘅第二位，都係運動嚟嘅，係啦。咁啊，係有一啲嘅爹哋媽咪，即係可能準爸爸、準媽媽，佢哋就會覺得哇，懷孕之後。咁始終夫妻嘅生活都要繼續㗎嘛，咁佢哋就諗緊啊，其實係咪成個孕期都冇辦法再進行呢個性行為嘅咧？床上嘅運動係啦，床上運動係啊，唔一樣嘅運動係啊，其實係可以做得到嘅，係啦。咁但係咧就頭嗰幾個月啦，又係我哋叫未陀韻啦，咁就比較容易啲有啲出血嘅狀況。咁所以咧就如果你話啊，真係喺呢段期間有性生活嘅話咧，就有陣時會容易啲，可能引發少少出血嗰啲咧，咁就會大家都嚇親啊，好驚啦咁樣咯。咁所以就最好頭嗰幾個月咯，忍耐一陣咯，係咯。打後咧，多個月左右基本上咧嗱，即係如果你話根據有外國嘅即係嘅建議嚟講咧，其實你去到尾都得嘅。去到尾都得嘅，係啦。40週，係啦，咁食波咁樣。係啦，不過當然啦，你呢啲咁就會你可能啲姿勢啊各樣嘢，咁你要配合下啦，即係睇下點樣樣咯。有陣時會頂住啊、坐住啊咁樣，但係你話理論上咧係冇問題嘅，係可以咯。係咁啊，所以最緊要係睇翻即係個人狀況啦，同埋去到唔同嘅週數就可能配合翻唔同嘅，令到大家都舒適嘅狀態啦。係啊，不過咧就有一樣嘢要提翻啦，即係可能有啲懷孕嘅 case 係啦，譬如係胎盤前置啦，係啦，或者係本身你已經有啲宮頸短嘅問題啊，各樣嘢咧，咁其實我哋都唔建議你去有任何性行為嗰啲啦，係啦，因為就真係會影響到你有機會早產啊定點，係啦，咁所以咧就都問清楚醫生先，你個 case O 唔 OK？OK， 咁你就可以繼續啦。呢樣都好重要，係啊，都每一個人個 case 都唔一樣，咁都係要問翻自己嘅婦產科醫生。係啦，咁啊嚟到我哋嘅第一位 Number one 第一位係啦，雷醫生最常俾人問到嘅問題係乜嘢咧？最常俾人問到嘅臍帶係咪咧？係啦，好生動，係好生動。呢一個基本上每一日都會至少答一次，就係條唔止一次。係啦，就係條臍帶箍住點算？係啦。咁但係咧，就首先第一樣嘢咧，好多人忘記咗，佢已經想像咗 BB 係一個人啊嘛，忘記咗咧，其實 BB 係唔使呼吸㗎，係啦。咁咧，所以咧，你就算點樣翹佢咧，其實咧，佢係唔需要唞氣嘅，咁所以佢係唔會咁樣，因為咁樣而勒親佢唞唔到氣嘅。即係胎入邊嘅時候。係啦，佢喺個胎入邊係唔需要唞氣嘅，咁所以咧，其實佢氧氣點得嚟嘅咧？佢氧氣係點得嚟咧？就係直接喺臍帶血裏邊有氧氣，就直接入佢嘅血度㗎嘛，咁就佢就有氧氣啦，咁咯。咁但係咩情況底下會有危險咧？就係如果條臍帶真係翹好多個圈啦，你翹得好多個圈嘅時候，有陣時係會比較緊㗎啦。如果佢真係勒得佢緊咧，咁有機會啲血流唔暢通，咁就真係會有機會阻截咗佢得到養分嘅嗰個情況嘅。咁所以咧就到一圈半圈嗰啲咧，其實通常都唔會有嘢嘅。係啦。咁但係如果翹多幾個圈嗰啲咧，係咪真係即時會有嘢咧？咁多數我哋見都唔會，因為咩情況底下會勒得扯得行咧？就係通常作動嗰陣時。係啦，作動嗰陣時，咁因為你要 push 佢落嚟嘛，佢一路推，咁你就會一路好似真係稱住佢咁樣樣啦，咁你就會即係會拉行咗咯。咁但係嗰陣時咧，其實會喺你嗰部胎心機度咧，你生 BB 啦嚇，會有部胎心機駁住啦，會反映咗呢個狀況出嚟，即係你係啦，你監察到佢好似心跳唔係太穩定喎，咁你就可能即時有啲行動啦咁樣樣啦。如果你明知佢有臍帶前頸嘅狀況，但係咧喺你懷孕嗰個階段嗰個期間咧，係基本上唔會有咩真係好大嘅問題嘅咁樣樣。其實係咪都好普遍嘅臍帶前？係啊，同埋好普遍，同埋你避免唔到啊，因為其實佢同條臍帶係同一個空間裏邊嘅嘛。咁佢有啲水喺度，大家飄下一齊飄咁樣。咁係佢咁樣游嚟游去嘅時候。咁你又有陣時飄咗埋去，咁其實冇辦法去令到佢唔好走埋去嘅。其實係啦，咁亦都冇辦法要佢自己幫佢自己解翻佢自己亦都唔識解嘅。咁啊，所以唯有去教佢佢可能靠佢自己平常啲活動揈下咁就揈翻甩佢咁樣樣咯。係啊，所以就唔需要太擔心，咁但係就要觀察住個情況咁樣啦。係啊。好，咁以上就係我哋濕調婦產科醫生最常被問到嘅問題啦。冇錯，咁啊，今日都好多謝劉醫生嘅寶貴時間啦，同我哋解答咗咁多，即係可能好多準媽媽都好想知道嘅問題嘅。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啦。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嘅 channel 或者我哋嘅節目嘅話咧，記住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仲有最重要就係撳埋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啦，叮叮叮。好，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喎。
拜拜。